今日咧就因為有人投訴冷氣力水啊，咁啊去會展前咧就幫人哋整個冷氣先啦。咁啊首先買材料啦，咁咧膠嗰啲就唔得啦。頭先睇到，咁就買咗呢個不鏽鋼啦，睇到啦，佢呢個滴水滴得咁緊要咧，膠咧就斷咗嘅，都冇晒啦，舊晒啦。因為咧呢啲舊大學咧，佢原先都係用呢啲膠黐住個牆邊，所以都係靠黐，全部靠黐。我哋將呢個咧就放入嚟啦，放咗入嚟之後咧，嗱，所以佢5分頭咧就特別粗啲嘅，會收緊，掹佢出嚟都唔會